一開始我真係未聽過咩叫化療佬。我之前都試過返教會，見到一啲熟悉嘅面孔，但一直都醒唔起佢個名，要過咗10分鐘之後，我先記得起。有時拎住隻杯想去斟水，但突然間唔記得咗要做乜，要諗一諗先記得返。其實呢啲症狀係咪可以食藥解決呢？其實化療腦係指接受化療期間或者化療之後出現嘅意識模糊狀態。最常見嘅症狀咧有記憶力、專注力同表達能力下降，感到沮喪或者覺得自己諗嘢好慢等等。研究發現咧，大約70%嘅癌症患者會喺化療期間出現化療腦，而2至3成嘅患者喺治療開始之前咧已經開始出現症狀，而多達1半嘅患者更加長期受到呢啲症狀嘅困擾。喺呢1年零8個月嘅漫長治療過程，我好彩參加咗香港乳癌基金會乳癌支援中心嘅患者支援小組。喺最沮喪嘅時候，有師姐、註冊護士、社工同埋心理學家為我提供身心靈全方位嘅支援，令我知道我自己唔係一個人去面對。依家每一朝早，我都會喺屋企做一啲簡單嘅運動，然後落去公園行下，親近大自然，聽到雀仔聲同小朋友玩樂嘅笑聲，心情自然就會舒暢好多啦。做多啲自己有興趣嘅嘢係可以幫助病情嘅，所以平時我有參加中心嘅興趣班，又會喺中心做義工，識到好多同路人，大家守望相助，讓我知道呢條康復嘅路並不孤單嘅。咁點知自己有冇化療腦呢？其實化療腦冇特定嘅測試，症狀亦都會因人而異，藥物治療嘅效果亦都好有限。不過咧，化療腦並唔係冇辦法醫嘅，病者可以喺化療之前或者化療之後嘅6個月之內，盡量做多啲運動去預防病發。而要改善化療腦最有效嘅方法咧，就係調整生活模式，保持均衡飲食、充足嘅睡眠，同埋多啲參與復康活動同埋電腦遊戲，等自己可以快啲醒目返嘅。隨住身體逐漸康復，化療腦嘅症狀亦都會改善，甚至消失，所以大家其實唔需要咁驚嘅。